點樣去判斷和田玉嘅玉質高低呢？和田玉咧有一個特質咧係其他玉石欠缺嘅，就係柔潤度啦。咁點樣去衡量一件和田玉嘅柔潤度高低呢？有好多老手咧，經常會拎住佢哋手上一啲比較老熟嘅和田玉，都會同大家講：嗱，呢件嘢咧正嘢嚟㗎，盤下佢咧就會出油㗎啦。咁到底點解一件石頭都可以出油咁神奇呢？喺呢一集裏邊，我揾咗幾件唔同級數嘅和田玉，同大家講解一下嘅。嗱，今日咧我就特別準備咗呢度咁多件嘅和田玉，同大家講一講咧，點樣去睇一件和田玉嘅柔性，到底佢個柔潤感、溫潤感嘅高低差別係點樣去衡量咧？咁咧而家咧我就喺窗邊自然光下邊拍攝嘅，咁所以咧俾大家睇到嗰個顏色嘅效果啊，係最真實，個色差係最少嘅。咁咧就點樣去衡量一件和田玉個柔性嘅高低咧？首先我俾一啲柔性相對低嘅和田玉俾大家睇一睇先。我呢度咧手上有幾件和田嘅白玉，咁嗰個柔性咧係相對比較弱啲嘅。係啦，呢啲咧其實首先我哋要衡量一件玉嗰個柔性高低咧，首先係靠兩方面嘅。第一咧就要靠個觀感嘅。咁觀感上佢有冇個油脂光澤先啦？到底佢係玻璃光澤啊，定係油脂光澤咧？咁即係你感覺佢個柔性去到邊咯？好似5粒平安扣咧，佢係個光澤度比較高啲嘅，都比較光身啲嘅。咁嗰個柔潤感就相對比較弱啦。咁當你通過觀感睇過之後咧，第二咧就要手感啦，真係攞上手去摸佢嘅，去盤佢、捽佢嘅。咁嗱，呢幾件咧，其實好明顯咧，當你捽佢嘅時候咧，完全係冇柔潤嘅感覺嘅，係比較乾身啲嘅。咁呢啲咧就係比較入門級嘅和田白玉。即係好適合一啲未接觸過和田玉嘅朋友咧，又唔想花太多嘅成本，又可以試下戴下和田玉去感受一下咧，咁呢啲就好適合嘅，因為價錢唔貴啊嘛。好啦，睇完呢幾粒之後咧，再進一步咯，柔性再高一級嘅有邊啲咧？就係呢件啦。呢件咧都係一件入門級嘅碧玉嚟嘅，咁佢個柔潤感咧，觀感上咧。兩件比較見唔見到個分別咧？平安扣咧就光澤度比較高啲，油脂光澤就弱嘅。而呢件咧，佢個光澤度就比較弱啲，佢係帶少少油脂光澤。咁所以咧，觀感上呢件係比較柔啲嘅。咁第二啦，就係我哋拎上手試下先。呢件咧其實就比較乾身啲。呢件咧，當你摸去捽佢盤佢嘅時候咧，其實你會好明顯感覺到個柔性係相對高過平安扣嘅。OK，唔知大家感唔感覺得到啦？好啦，跟住咯，再下一步呢件咧就係一件入門級嘅碧玉啊。咁如果一件再進一步進階少少嘅碧玉咧，就係咩？係點嘅樣嘅咧？呢件平安牌咧就係一件比較進階啲嘅碧玉粉青咁佢嗰個柔性咧就比較高啲嘅，因為佢嗰個玉嘅密度咧亦都非常之高。咁大家睇下佢嗰個光澤度，個觀感上邊邊件嘅柔性比較高啲咧？可能望落去咧，大家其實都分別唔到嘅觀感上，但係當你拎上手嘅時候咧，呢件嘅柔性咧就會高過呢邊呢一件入門級嘅碧玉嘅。咁好多時有啲人就會話：喂，和田玉盤得耐會冇油，會出油㗎喎，好勁喎！到底和田玉係咪真係會出油咧？咁當然唔會啦。和田玉係天然嘅玉石，係石頭嚟㗎嘛，石頭點會出油嘅咧？
咁到底點解啲人會咁講咧？其實最主要原因咧，當佢哋盤得耐嘅時候咧，因為肉嘅密度高啊，咁你皮膚上面嘅油脂汗水咧就停留咗喺啲肉嘅表面上面啊，所以你咪會感覺到越捽越多油，就係咁解咯。咁但係呢種情況咧就好得意喎，喺啲密度高嘅和田玉嘅手身上面咧就會出現嘅。一啲比較乾身啲嘅和田玉咧，其實你點樣捽佢咧，其實你都唔會有呢種冒油嘅效果嘅。所以咧，啲人就話啲靚嘅和田玉點解會越捽越出油咧？其實最主要啲油都係你自己皮膚上面流落嚟嘅。啊，好似而家我咁樣捽，係咪多多少少都有啲皮膚汗水啊、油脂啊，就揩咗上去啊嘛，係嘛？好啦，咁睇完呢件進階版嘅碧玉之後咧，我又俾大家睇下一件再進階啲嘅。嗱，呢件咧係一件紙料嘅塔青。嗱，紙料咧點樣睇佢有紙料咧？係咪紙料咧？嗱，就係你睇下佢留有紙皮啊。呢個係一個天然嘅風化嘅紙皮，見唔見到？有好多毛孔，有好多汗孔嘅。啊，咁呢個咧，其實咩叫紙料咧？紙料咧，其實係當佢喺山嗰件石咧，就流落咗去河流或者湖泊嘅時候咧，佢經過長年累月咧，經過大自然嘅風化、水嘅撞擊啊、侵蝕之後咧，就會變成一個石春形嘅石，然之後表面咧就會佈滿咗呢啲風化紋啦。呢啲風化紋啊、水入邊嘅侵蝕啊，同埋其他石頭與石頭之間嘅撞擊留落嚟嘅痕跡，咁呢個係留低攞嚟證明佢係一件紙料嘅。咁呢件咧，你見到佢個墨綠色啊，佢又唔係黑色喎。咁其實呢件咧係件紙料嘅塔青。市面上咧，坊間上面嘅塔青咧，大部分都係山料。嗱，好似呢件咧就係山料嚟嘅，佢冇留咗紙皮嘅。啊，咁山料咧，油性啊、密度方面咧，就一般嚟講咧，就比起紙料咧就遜色啲嘅。啊，咁啊，所以好多玩開和田玉嘅朋友咧，都會追捧紙料。因為紙料個密度啊、油性啊，相對比較高啲、靚啲嘅。咁而呢件塔青咧，個油性咧係相當好嘅，好油嘅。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到？呢件咧嗰個油脂光澤咧就比較強啲嘅，呢件就相對比較弱啲嘅。咁當你手感咧摸上手嘅時候咧，都係好明顯會 feel 到嘅。呢件咧係油啲嘅。好啦，咁跟住 next 咧嗱，我又調翻轉講翻一件比較進階少少嘅級數。呢件係咩咧？嗱，呢件唔係羊脂白玉啊，呢件係一件青海料野牛溝嘅藕粉料。咁啊，呢件係青海料野牛溝係咩意思咧？野牛溝係個產地嘅名，係青海一個地方名嚟嘅。咁呢個地方咧，你聽到青海料咧，你會覺得，又唔係新疆，又唔係俄羅斯，一定唔係靚嘢啦。嗱，一般青海料確實咧，油性方面啊、密度方面啊、肉質方面咧，都係比較差啲嘅。咁除咗野牛溝之外，野牛溝呢個地方出產嘅石咧，係油性咧，出奇地咧係比較高啲嘅。你會見到咧嗱，個油脂光澤咧，其實都唔差噶呢件。係嘛，都油脂光澤噶，你攞上手嘅手感咧，個柔潤度都唔差噶。咁但係佢價錢又唔貴噶喎，好似我而家手上呢件咧，應該係7、8千蚊度啦，就唔貴噶，絕對唔貴嘅。所以咧就好建議咧，我好推薦俾一啲新玩和田玉嘅朋友仔嘅。如果你想體驗一下咧，感受一下和田玉嗰種溫潤感咧，我非常之建議咧去收一件野牛溝嘅藕粉料。藕粉咧係講緊形容緊佢個顏色啊，佢唔係白色，係藕粉色。大家食過蓮藕㗎，蓮藕佢係咩色咧？佢係一啲粉粉地嘅粉紅色啊、淺啡色啊咁樣嘅。咁佢呢件咧其實係好淡，帶一啲好淡嘅粉紅色。所以我哋一般咧就形容佢係藕粉色咯。
好啦，咁跟住咧，我仲有3件料喎，3件係咩嚟嘅咧？嗱，我嗱呢兩件咧都係戈壁料嚟嘅。啊，咁好可惜啊！呢件戈壁料咧，其實佢就冇留得太多嘅皮喺度啊，因為戈壁料咧有佢自己獨特嘅皮喺度。咁點解咧？其實因為有啲料咧，其實佢係相對比較大件。咁佢如果用個石裏邊嘅料嚟開咧，其實佢就帶唔到皮啊。佢只係呢個頭度咧帶咗少少皮啊，但係唔多。但係佢個料子咧，戈壁係戈壁料嚟嘅。咁嗱，呢兩件咧，嗱戈壁料咧，一般嗰個油性啊、密度啊、肉質咧，係會比起紙料更加出色嘅。啊，即係如果由高至低咁排咧，應該係最靚咧就係戈壁料，跟住落嚟咧就紙料，然之後就山流水料，最後就係山料嘅。咁呢兩件咧就係戈壁料，而呢件咧嗱，見唔見到後邊有個比較獨特嘅，就係戈壁料獨有嘅風化皮啦。咁呢兩件嘅油性咧，亦都係相當好嘅，相當靚嘅。咁呢件咧，其實係一件紙料嘅沙祖青啊，見唔見到後邊有紙皮啊？呢件油性都唔差噶，呢件都相當好啊。嗱，呢兩件呢一件都係沙祖青嚟嘅，係一件戈壁料嘅沙祖青。啊啊，個油性相當唔錯嘅。就算佢個紙皮咧，當你拎上手去感受一下咧，佢個紙皮個油性都好高嘅。咁啊，希望俾到大家一啲概念啦。咁其實玩玉咧，最緊要都係要親身去感受一下嘅。啊，咁呢啲咧，其實就已經售出咗嘅，結咗緣噶啦。假如大家都有興趣想揾嘅，咁可以私信我啊，我會幫到大家去揾嘅。我哋每日都有和田玉同埋南紅嘅新貨，會優先登喺呢個和田玉台 Facebook 專頁上面。和田玉台，咁啊，請你登入去之後呢，就加朋友追蹤，咁就唔會錯過所有新貨靚貨啦。要揾我哋呢個和田玉台 Facebook 呢，就好簡單。當你喺個 Facebook 裏邊呢，撳呢個放大鏡，然之後呢，喺呢度 search 呢度呢，就打和田玉台3個字，就會揾到噶啦。咁之後呢，記得加朋友。咁就會追蹤到噶啦。咁所有呢，任何有新貨登出嘅時候呢，你都會睇到噶啦。